各位 Hello，大家好啊！我係香蕉哥哥啊，歡迎大家收睇新節目《香蕉睇電視》。入到嚟記得俾個 like、subscribe、comment 同埋 share 呢條片出去啊！咁啊，今日呢個新節目《香蕉睇電視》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香蕉哥哥最近睇嘅一個新嘅電視節目啊，就係呢個乘風破浪、乘風2026啊！咁啊，我哋通常叫浪姐啦。咁啊，最新一季咧就有陳凱琳。咁啊，前幾日咧就有第二場嘅直播表演啊。咁啊，我啊睇完之後，我啊把幾課。咁啊，突然之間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對於呢兩場直播嘅一啲評論啦，同埋對於比賽嘅一啲意見啦。咁樣就有呢一集嘅香蕉睇電視啊。咁啊，大家都見到啦，災難級直播喎。咁啊，到底發生咩事咧？咁啊，先同大家講講呢個浪姐嘅賽制先啦。咁咧就係會分咗做8組嘅。咁啊，呢一場第二場直播咧就分咗8組，咁樣咧就會分咗做4組喺上下半場直播表演。咁啊，當中咧就會喺呢每一場啊，就會分成兩組，一 one on one PK 嘅。咁樣輸咗嘅話咧，就會自動成為呢個危險隊伍啦。咁啊，贏咗咧都要再 PK 啊。咁啊，兩隊再派出一個隊員 PK 嘅。咁啊，輸咗嗰個亦都會變咗危險。咁啊，簡單啲講咧，就係每一場只有一隊係能夠贏啦，同埋全隊安全。咁啊，輸咗嘅話咧，就會變咗做危險隊伍。主要就係咁樣咧個賽制。咁樣如果係輸咗嘅話咧，就係個12個姐姐入面最唔受歡迎嗰個就會俾人淘汰啦。大概個遊戲就係咁樣玩啦。咁啊，陳凱琳係喺上半場嘅喎。咁啊，但係好可惜咧，陳凱琳咧就陷入咗呢個危險隊伍啊。咁啊，我會詳細啲講嘅啦，陣間。咁啊，依家咧陳凱琳都仍然係冇淘汰，大家可以放心。咁啊，2個禮拜後嘅第3場直播咧，咁佢係最高危嘅現存姐姐，即係喺依家仲未俾人淘汰嘅姐姐入面咧，陳凱琳係最危險嗰個。咁啊，依家就即刻同大家分享啦。我嗰日直播睇咗啲乜嘢啊？我都好想問下我睇咗啲乜嘢。咁啊，首先喺上半場第一隊出嚟就係莊法隊啊。咁咧就有莊法啦，呢個越南姐姐，有安琪啦，有温增榮啦，同埋有蕭祥。咁咧佢哋就唱呢一個 Eagleholic 戀我癖。咁呢首歌咧就係蔡依林2020年嘅一個作品。咁咧佢哋獲得嘅分數就係884。咁我就覺得咧非常之合理啊，亦都係做得全隊非常之合拍。咁佢哋咧喺成個表演入面咧就充分地好犀利啊！揚長避短。咩叫揚長避短咧？佢哋盡量突出咗呢個安琪同埋莊法跳舞好犀利嘅呢一個位啦。然之後等阿蕭祥同埋温增榮唔使跳得咁勁啊。咁啊，亦都係好成功噶。咁啊，但係咧兩位姐姐嘅唱歌都仲係需要都有進步空間咁樣啦。不過咧，我喺我嘅眼中咧，我就覺得8個表演入面呢個係最好睇、最值得攞高分嘅一個隊伍啊。咁啊，當中咧，我想讚一讚温增榮，因為温增榮喺上一個表演咧係災難級走音啦、咪嘴啦，然後跳舞又唔齊啦。但係經過呢2個禮拜、半個月嚟嘅練習咧，我見到佢進步咗好多下，起碼冇咁難聽先啊。雖然啲舞咧都仲係爭少少。然之後蕭祥姐姐咧亦都係跳舞跳得好靚啊，好吸引到我嘅眼球。咁啊，當然唔使講啦，
莊發姐姐同埋安琪姐姐咧就真係好正好熟啊！睇到香蕉哥哥心心眼咁啊，大概就係咁樣啦呢一組。咁啊，佢哋 P.K. 咧就係 P.K. 淡淡組，咁淡淡組就有淡淡啦、何宣琳啦、唐藝昕啦同埋陳凱琳。咁啊，想講一句咧，就係陳凱琳喺呢一組咧係 MVP 咯，所以我係唔明白點解陳凱琳會入咗危險區啊？因為陳凱琳係我觀乎成個表演啦，陳凱琳咧係唱得最好嗰個嘅，而且咧喺賽前嘅 VCR 咧發現啊，原來佢哋係喺分配歌詞嗰度咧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改動，而喺呢個非常之大嘅改動下咧，原本陳凱琳要唱高音嘅歌詞咧，全部俾晒何宣琳，然之後何宣琳俾晒一啲最難唱、最低音嗰啲歌詞俾唐藝昕同埋陳凱琳唱，咁啊，所以咧就變咗高音部分得何宣琳一個人唱。雖然何宣琳咧係 handle 到，但係我唔覺得佢哋咁樣分咗之後個表演又變得好咗咯，都係咁上下，甚至乎唐藝昕第一句啊係掠出嚟嘅，咁啊大家可以上網聽翻，咁啊我又覺得哎呀爭少少喎，但係如果變翻係何宣琳唱嘅話咧，咁我就會覺得好聽好多，咁啊所以咧呢一組雖然啲舞好睇啊，啲舞係跳得好齊，好好睇，但係唱歌嗰度就爭少少，咁啊所以咧就最終咧就只係得823分，咁就輸咗俾莊發組，咁就全部入晒危險區。但係我都係唔明白點解要搞到陳凱琳係危險姐姐咯，明明陳凱琳先係表現得最好嗰個。不過呢個都關陳凱琳喺內地唔係咁高知名度嘅事嘅。咁啊，再睇睇下一組啊。下一組咧就係孫怡組，咁就唱呢個梁靜茹嘅親親。咁啊，頭先我講啊，災難級啊，直播災難級就係喺呢一個舞台親親啊，即係人哋梁靜茹唱得咁甜，但係佢哋係災難級走音啦，啲舞唔齊啦，跟住啲走位係錯晒啦。咁啊，唔好覺得梁靜茹啲歌好唱啦。第一，梁靜茹啲歌係絕對唔好唱嘅。不過咧，喺呢一組入面嚇，四個人有3個都係專業歌手，都仍然唱到咁唔好聽嘅時候咧，就真係令人跌眼鏡啊！咁啊，反而呢一組入面咧，表現最穩定、最平均嘅孫怡成為咗全組最好嗰個，然後其他姐姐每一個人都有各自嘅問題啦。咁啊，江雨晨就係啲音唔得啦，就會無啦啦低咗一個 key 或者高咗一個 key 啦。跟住葉一茜就係唱歌 OK，但係啲舞係錯㗎啦。咁啊，最大問題就係范瑋琪啊。咁啊，又震啊，把聲震啦，走音啦，啲舞跳錯晒啦，然之後啲走位亦都係錯晒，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孫怡組表演嘅時候嗰個直播嗰個導播咧係咁 cut 走，係咁轉鏡頭，諗住可以cut 走范瑋琪犯錯嘅部分，但係咁樣咧就反而令到觀眾睇得好辛苦咯，就唔知喺度做緊啲乜嘢啊！咁啊，亦都係呢一個舞台係令到我想飛走嘅一個舞台。咁咧，最後呢個舞台係攞到805分嘅，咁我就覺得高咗啦。我覺得呢個舞台最高只可以攞790幾咯，就唔到800嘅呢個舞台絕對。而且仲要係喺3個都係歌手嘅情況下唱到咁嘅樣咧，咁我就覺得講唔過去咯，即係唔值得有800分咯。咁呢個就係我嘅評價啦。咁就呢一組嘅危險
人物就係江雨晨啦。咁就我係覺得唔應該係江雨晨嘅，因為江雨晨都只係啲音唔 OK 啊。我覺得呢一種危險應該係范瑋琪咯。范瑋琪係跳又唔得，唱又唔得，係好明顯啊！佢係一緊張啊，定係俾人鬧得多啊，鬧到自己 PTSD，一上直播咧就震晒把音咯，把聲咯，啲音係 flat 晒啊！范瑋琪係真係唔得啊！范瑋琪係真係好似冇練過咁樣咯，咁就係咁樣啦呢一組。跟住最後第一場上半場最後一組表演咧，就係李心潔組嘅冷夜。咁我就覺得咧，因為佢就將呢一首歌改咗做國風啦，而且亦都有唱昆曲。我覺得李心潔喺呢一組入面咧，都算係一個非常之好表現啦。我會排第二啊，因為都難嘅，因為佢哋加咗昆曲落去呢一個編曲度，而且李心潔啊佢哋係唔係好夠時間練。如果我覺得2個禮拜內唱成咁樣嘅話咧，我就覺得收貨啦。同埋喺 VCR 度都睇得出佢哋係真係好努力喺度練。咁但係最後咧，呢一組係贏咗嘅，868分，我覺得低咗啲，我覺得佢哋可以攞高啲分啦。因為冷夜呢首歌都唔容易唱㗎，但係佢哋唱到咁咧係好過我嘅 expectation 咯。咁所以李心潔團同埋妝髮團就喺上半場贏咗之後，佢哋就需要派一位出嚟 PK 啦。咁李心潔組就派咗李心潔出嚟唱，妝髮組就派咗安琪出嚟唱呢個最長的電影。咁我就簡單咁評啦，全晚5首歌最好聽就係呢一首歌，呢個係真嘅。因為佢哋都係首先安琪係專業歌手啦，啲音係準啦，有感情啦，唔會話特登錯聲啊。因為佢哋之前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哋會喺度錯聲啦。然後李心潔亦都係好穩啦，啲音係準嘅，亦都係唱出咗2個版本啊。咁啊，安琪我覺得佢唱出咗青春少女喺面對感情破裂嘅時候嗰一種嘅唔捨得啦。然之後李心潔就係唱出咗成熟之後釋懷嘅嗰一種味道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兩組咧都不相伯仲。咁我會偏向安琪多一啲嘅。咁啊，結果咧最後呢個結果都係安琪係贏咗呢個 PK，而李心潔組咧就係陷入危險區㗎。咁最後咧喺李心潔組、淡淡組同埋呢一個宣儀組所產生嘅3個危險人物咧，就分別係李心潔組嘅陶欣然啦、宣儀組嘅江雨晨啦，同埋淡淡組嘅陳凱琳。咁而喺呢3位入邊咧，最後淘汰嘅係李心潔組嘅陶欣然。咁我就覺得有啲唔抵啊，因為我就覺得唔應該係 foul 佢咯，即係呢3個都唔應該係危險區噶啦。但係 foul 陶欣然就真係拗晒頭啊，唔知湖南衛視搞乜嘢啊。因為呢一組係全場第2啦，而且亦都冇好大明顯嘅失誤啊。我覺得如果真係要 foul，都應該係 foul 宣儀組，而唔係 foul 李心潔組啊。咁同樣呢個問題咧，就喺第2場下半場亦都係有出現呢個問題，所以我就喺個封面度寫湖南衛視喺度搞啲乜嘢咧，而且佢個直播係好累贅啦，唔知喺度拖啲乜嘢啦。VCR 係播完之後，亦都係唔知睇咗啲乜㗎，係未試過喺湖南衛視嘅節目度見到咁樣嘅節目質素咯。所以呢一次嘅成風係睇到我拗晒頭，我係唔知自己睇咗啲乜嘢。不過話說回頭，係啦，呢張圖就可以睇到啦。咁啊，
陳凱琳係成為咗危險人物啊。咁咧，但係最後陳凱琳都係掹車邊尾二啊晉級嘅。咁啊，希望陳凱琳下一場可以唔好俾人 foul 啦，表現好啲。希望佢會冇俾人 foul，因為我一路都係覺得陳凱琳係會入到總決賽嘅。之後就想講講呢一個下半場，下半場係更加睇到我黑日問號，睇到我燥底啊！即係我真係完全唔知自己睇咗啲乜嘢，因為真係好奇怪啦。第一，佢啲舞台效果係完全係消失晒啦，即係第一日咧，李心潔組嗰啲中國風啊，佢都會搭下個景啊，放下啲乾冰啊。但係去到第二日咧，就得翻啲 dancer 着晒黑色衫喺度跳啲好簡單嘅舞，唔知喺度做咩。而第二場下半場第一組表演咧，就係烏蘭圖雅組嘅達賴賓巴。咁啊，呢首歌咧就想講講啦。咁啊，我見到咧網上啲人話佢唱得好難聽，咁但係我又想幫佢平反啊，因為呢一首歌本身就唔係人唱啦。如果大家係熟悉嘅話咧，呢一首歌咧，其實佢嘅原唱係 AI 咯，咁真係唔係人唱，而且佢係一種好似音樂劇，但係又唔係音樂劇嘅形式啦。呢一首歌佢入面嘅 AI 咧就分咗4個角色啦，包括係呢一個王子啦、公主啦、國王同埋巨龍。而分落呢4個人度咧，我覺得係 OK 嘅，但係我會覺得佢哋之前彩排嗰種用呢一個這來家族音樂劇表現嘅方式會更加好睇啦。佢哋喺呢一首歌度犯咗一個最嚴重嘅錯誤，就係喺歌嘅後半 part 嘅位置啊，佢哋淨係讀嗰啲人名，但係佢哋 skip 走晒嗰啲動詞，就會令到聽眾唔知喺度聽緊啲乜嘢啦。但係我覺得整體嚟講咧，呢首歌係課分咯，就唔應該睇得咁 harsh，因為好多人就會話你好難聽啊咁樣。但係問題係呢首歌係課分嘅情況下咧，就唔應該咁 harsh 咯，因為要當係喜劇咁睇。如果當喜劇咁睇嘅情況下，呢一組係合格有餘，所以佢哋係攞到843分。我就覺得呢個分數就低咗啲，我覺得可以高翻少少，因為現場嚟睇真係幾好笑。我個人覺得可以俾到860嘅。同佢哋 PK 嘅就係張悅組，咁佢就係唱呢一個孤單北半球。我喺呢兩組咧，我係反而會覺得烏蘭圖雅組唱得好聽啲，因為咧張悅組咧嘅張慧文係唱得超級難聽，而且呢一組嘅表演亦都係冇乜特別嘅亮點，即係冇好特別嘅記憶點啊。而上一組烏蘭圖雅組咧，佢哋係成個音樂劇形式咁樣去表達。咁就會令到聽眾非常之深刻啊！即係睇完烏蘭圖雅組對張悅組，我本身係諗住，哇邊有得鬥啊！咁係走到走音走到咁，冇可能係張悅組贏，但係就真係結果俾張悅組贏，而且係攞咗890分，我就覺得有啲太高啦。因為呢一組入面，除咗張悅唱得稍為好少少之外，就得這來女唱得到咯。其餘嗰啲都係唔太得啦，而且啲舞咧亦都係好似小學生跳舞咁樣，啲走位亦都係唔齊啦。所以我就覺得佢哋呢一組同跟住落嚟嘅黃蒙組一樣，都係純靠人氣泵高分。不過呢啲綜藝咧，大家亦都唔需要太認真咁樣睇啦，因為都係一啲劇本，但係我就覺得湖南台為咗 noise 去搞到咁樣，就真係有啲難睇咯。之後就係黃蒙組嘅篇章，
咁佢哋就有曾沛慈同黃燦燦。咁啊呢首歌就原唱係張韶涵啦，咁啊非常之高音嘅。我就睇完之後，我就覺得曾沛慈真係好唱得啊！曾沛慈係托晒全組嘅 vocal，佢係兜底嗰個啊，因為黃蒙同黃燦燦真係唱得有啲難聽啊，而且佢哋喺後段啦加咗個 rap 都係黑人問號噶，我睇完都係唔知睇咗啲乜嘢。當然有啲人會話非常之熱血，好感動啦，但係我睇完就覺得似狗嗌咯，就唔似 rap 咯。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嗰個表演，睇下我講得啱唔啱啦。可能我講錯，如果我講錯嘅話，或者係曾沛慈粉絲嘅話，就請你原諒我。我純粹真係覺得呢個舞台唔值得920幾分咯。我覺得呢個舞台頂盡都係880幾分咯。920幾分就真係純粹係靠人氣咯。最後就係呢個李小燕團，就係我會等。李小燕喺上一場啊，呢個心願便利貼咧就變咗呢個世界大笑話。咁啊，見到佢非常之努力練啊，咁我都好 impress 啊，睇到佢呢個進步。因為李小燕上一場咧係走晒音啦，似機械人跳舞啦，係唔知做緊啲乜嘢嘅。咁啊，但係攞咗個非常之好嘅分數啦，咁所以就搞到我拗晒頭。咁啊，不過今次唱呢個我會等一個經典嘅抒情歌啊，咁啊表現反而比上一次心願便利貼有極明顯嘅進步啊！啲音咧係完全準過，亦都聽得出佢係落咗一個好大嘅苦功啊！所以咧，亦都係攞咗890分。咁啊，我啊覺得890分非常之合理啦，呢個分數。但係 PK 黃蒙團就輸咗。係啦，因為呢首歌都基本上係抒情歌啦，都冇乜太大嘅亮點啊。我會話佢哋都係不過不失啦。啲音係準嘅，啲舞美都靚嘅，但係就記憶點唔太多啦，所以就唔夠黃蒙嗰啲鬥咯。如果純粹比人氣，因為呢一組得李小妍一個係比較受歡迎啊。咁就最後就係張悅組派出張悅同曾沛慈唱《言不由衷》。我真心覺得呢兩場咧都係要去到呢一個 PK 先係最好聽嗰首歌咯。即係大家如果係真係想睇嘅話咧，我就覺得最長的電影同《言不由衷》呢兩首歌一定要睇咯。反而其他嗰啲團嗰啲唔使點睇咯，因為團嗰啲真係好災難咯。我會話河馬唱歌都好聽過佢哋咯，呢個係真嘅咯，係真係你係冇理由，你係想像唔到一個藝人啦，練咗成個月，然之後出到嚟係咁樣咯。呢個就係直播嘅壞處咯。咁啊，亦都呢個言不由衷，兩個亦都係不相伯仲嘅。咁但係我會覺得曾沛慈，因為始終曾沛慈都係一個專業歌手啦，佢更加唱得出原唱徐佳瑩同埋艾怡良當時作呢首歌，佢嗰一種遺憾，但係又要繼續向前睇嗰一種感覺啊。而張悅就純粹係就咁唱咗呢首歌，所以都係最後曾沛慈贏咗嘅。咁就呢一場下半場三組危險團嘅危險成員分別就係李小燕團嘅侯宇、張悅團嘅這來女、烏蘭圖雅團嘅萬千惠。我喺呢個位咧，我想再講多一次，就係喺烏蘭圖雅團入面咧，再一次證明咧，萬千惠係 MVP 咯。萬千惠喺上一場同呢一場亦都係
同烏蘭圖畫一組啊，但我感覺萬千惠嘅 vocal 係比烏蘭圖畫好喎，唔知道係咪因為烏蘭圖畫係流緊力啊，定係真係把聲太攰啦，做得太多商演所以太攰，因為好明顯聽得出萬千惠係好過烏蘭圖畫嘅。而如果喺呢一組入面，我個人會覺得要淘汰就應該係張藝尚咯，但係唔知點解係萬千惠啊，應該都係一啲人氣嘅問題啦。咁就喺張樂團，我覺得應該淘汰嘅係張慧文，因為張慧文真係唱得難聽過河馬啊。咁啊，唔應該係姐來女啊，姐來女係好好笑喎，同埋我想 emphasize 姐來女係撐起咗個節目咯。即係如果冇姐來女係冇嘢好睇嘅呢個節目，姐來女係貢獻咗呢個節目一半嘅笑點，所以我就唔明點解佢喺呢個時間 foul 姐來女啊，要搞到姐來女入危險區。咁啊，李小演團入咗危險區咧，就係侯宇。咁啊，侯宇呢一個萬千惠同埋姐來女三個危險區入面咧，最後係淘汰咗姐來女，所以咧我就唔係好明白啊，點解湖南衛視要咁樣做咯？因為姐來女係佢嗰組入面唱得最好嗰個，但係就變咗 foul 嗰個咯，同李心潔一樣，李心潔做一樣都係多曼第二俾人 foul 咗。真係唔係咁好咯。我覺得如果湖南台真係要 noise 嘅話，都唔應該咁樣咯。咁啊，呢一個就係我對於呢一個浪姐第二場直播嘅一啲意見啦，就係睇到我黑人問號啦，同埋好明顯就係啲姐姐係唔夠時間練習咯，所以啲嘢係全部錯晒啊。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一種嘅節目啊，香蕉睇電視呢個新節目啦。有啲乜嘢可以喺下面留言留低啊。咁啊，多謝晒大家收睇香蕉哥哥嘅頻道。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comment、like 同 share 啊。我哋下條影片或者直播再見啦，拜拜。